唉，梗係啦，中招嗰個唔係你啊嘛。但係最有效咧就係食咗川渝嘅褐棗靈啦。我成個人都鬆晒，再唔使俾癌症困擾住啦。Hello， 我係 Kenji，今年都就快60歲，本身都喺一個大銀行度做管理層嘅，但係去到57歲嗰時咧，發現咗證實有肝癌，咁為咗身體着想，咪辭職喺屋企養病咯。我一收到 report 話我係肝癌末期，我都嚇咗一嚇。正確啲嚟講，應該係驚嚇。心諗醫生，你係咪俾錯 report 我啊？醫生同護士都話我冇事嘅。梗係啦，中招嗰個唔係你啊嘛。我一出到醫院就打俾老婆，話俾佢聽中咗肝癌，佢都嚇咗一嚇啊。佢咪一路安撫我咯。好彩有人安撫我，咁等我捱到化療。咁做化療嗰時，佢都一路煲湯俾我嘅，日日係咁飲1-2日，梗係冇問題啦。飲咗5日喎，都頂唔順啦。咁佢就諗有咩可以令我舒服啲。最困難就係做化療咯，嗰人真係勁過。冇計啦，後生嗰陣時成日都要陪飲，健康嘅肝都俾我自己玩到殘晒啦。老婆都有啲買啲supplement俾我㗎，好似啲咩護肝丸啊、維他命嗰啲咯。但係最有效咧就係食咗川渝嘅褐棗靈啦。食完真係冇咁攰喎。最大變化咧就係食咗大半年之後，我去再做身體檢查啦，啲癌症指數低晒，我成個人都鬆晒，再唔使俾癌症困擾住啦。真係多謝川渝褐棗靈，除咗俾我多啲時間陪屋企人之外，我仲可以去好多唔同嘅癌症義工活動，同啲患癌嘅朋友分享。我會推薦佢哋試食褐棗靈。